哇！呢間大檔好多正嘢喎，傳統老字號好嘢啦，必然會嚟行下嘅景點，都係相當之宏偉嘅。手撕牛魔嘅，事關好多酒樓咧都唔出㗎，搞到好似旗艦店咁啊！香煎墨魚餅19，哇！啲價錢好抵喎，睇落呢間都係老字號嚟嘅。大家早晨，又到咗我哋自由行樂嘅時間啦。今日又係我同弟弟去哨街嘅時間，而家就諗住出發去一德路嗰邊行下，咁睇下一德路有咩好玩好食嘅地方啊 ！Go go go！ 嗱，地鐵嚟咯，到站啦。而家呢個位置就轉緊6號線，堂 lift 就好長，應該係落到去下邊3、4層樓咁多。然之後咧就轉去尋風江嘅方向。咁喺歐莊就再過幾個站？1、2、3、4、5、6，6個站就到一德路啦。而家就喺地鐵 A 出口行出嚟，哇都好索氣，起碼3層樓啊行上嚟，冇 lift 喎仲要。咁一出到嚟就一德路海尾一條街啦。嗱，咁一德路咧就由好早開始就已經係廣州嘅好專業嘅批發市場啦。咁除咗海味之外咧，就仲有啲精品啊！即係過年過節，大家見到嗰啲咩聖誕樹啊、啲裝飾啊，咁都係一德路呢邊批發嘅。嗱，見到好多品種，好多乾貨、洋菇粉、石盒、海參，應有盡有。哇！呢啲大蝦乾，好大隻蝦乾喎，就啲魷魚啦。唔好掂，江瑤柱。哇！呢間大檔好多正嘢喎，特級海參啊，花膠啊，好嘢琳琅滿目啊！啲咩聽咩啱？望下先。哇！係乾包，魚翅裙邊，呢啲乾貨啊，然後仲有啲冬菇啦，啲瑤柱好大粒喎，全部都正嘢，德應海味行。咁呢度呢條街啲嘢啊，價值連城啊！咁啊睇到啊，相當繁忙啊！當然真係遊客都唔少啊，因為主要附近咧就好多人去睇個石室聖心大教堂、蝦乾、蝦米、乾包仔。嗱，喺沙蟲都有啊！沙蟲點賣靚女？沙蟲嘅388， 388。我有啊，我哇！哦，呢度全部賣蝦仔啊、銀魚仔啊咁啊，銀魚仔78，專賣魚乾。好啦，繼續向前行。咁基本上係，若果係各位觀眾翻嚟行一轉咧，就都好多靚嘢可以收穫到啦。咁呢個除咗係批發之外咧，零售你睇下都全部係成行成市，咁所以就會攞到一個比較好嘅價錢。呢度有個貓仔，貓仔喺度玩紙巾。
呢度就堅記老字號啊。咁啊，少有一間開喺呢個批發市場嘅傳統老字號好嘢啦。咁啊呢邊就人少啲咯，行得舒服啲喎呢一段。羊菇菌298，花膠300，鐵皮石盒，仲有呢啲木耳啊嗰啲喎，木耳。哇！呢度賣膠袋有間，哇！呢啲係咪少數民族㗎喎？嗰西域嘅族群，莫非係即係新疆啊、維吾爾啊嗰邊都有過嚟做生意。好啦，咁我哋又繼續向前行啦。實際上啲品種我哋都睇得差唔多。嗱，呢邊啊啲零食，包括啲堅果啊、果仁啊咁都好多。嗱，呢度有啲合桃25蚊斤，咁都唔貴喎。呢度又有啲，呢邊全部都係堅果嘅。啲海參裏邊用蘭膠嚟打英文嚟㗎，呢啲南瓜子好大粒喎。海棠參啊嘛，有啲黑芝麻、參嗰啲七彩花生，花生啊，黑金剛嗰啲叫做芒果乾、精品石盒。我呢個就見到豆豉鯪魚啊嗰啲 ，OK 啦。咁我哋嚟到石室嘅路口咧，咁石室其實我哋自己平時行一德路咧，都好少係行入嚟嘅。咁事關即係話一直都覺得係比較少存在感啦。事關一來自己好少嚟呢邊啦，二來又就冇信耶穌基督啊嘛，咁自然就相對嚟講少接觸啲啊。咁但係嚟到就肯定係過嚟打下卡啦，因為好多外地遊客嚟到廣州咧，石室都會係一個必然會嚟行下嘅景點。咁所以我哋順手都入嚟行一行睇一睇。嗱，弟弟，呢個石室大教堂啊，知唔知？嗱，咁就喺勞動路一德路行入嚟，勞動路。咁石室其實都係古蹟嚟㗎，都已經係起咗好多年。反正就係我喺廣州出世咁耐咧，就已經存在咗咁耐啦。咁實際上佢係幾多年歷史咧，就要入去睇下先知嘅。嗱，咁石室咧就唔可以拍攝嘅，咁所以我哋只能夠係喺外邊外圍呢度去參觀下啦，睇下點啦。石室大教堂，咁彌撒都有唔同嘅語種安排喎，有廣州話、普通話、英文，呢度犀利啦！呢度係啊，唔可以入㗎，弟弟，唔可以入，只能夠喺度睇下，知唔知？只能夠喺度參觀下。禮儀中禁止拍照，咁我哋就尊重下人哋啦。我哋又出返嚟啦，
嗱，咁其實石室嘅呢啲位置咧，咁我哋都未睇過，即係側邊啊、後邊啊仲。咁今次都入嚟睇睇先，睇下同咧巴黎聖母院嗰個大教堂有咩唔同啊？咁其實睇到呢個建築都係相當之宏偉嘅，即係雖然唔及巴黎聖母院嗰啲結構咁精妙啦，咁但係睇落都係非常之有歷史厚重感啊！係啊，做緊禮拜啊，做緊儀式啊，知唔知？咁啊，聽到入邊唱緊聖歌啦，都係有啲彩色玻璃嘅，都係做得相當精美。細節好到位嘅啫。哇，都好大喎！原來後邊，即係我哋淨係望到前面，即係好似大三巴咁，淨係望到前面嗰塊磚咁，但係實際上你睇後邊呢度都進深咗成100米入嚟嘅喎，即係個佔地面積都好大啊！呢個石室。羨慕。嗱，咁其實原來入邊都仲係內有乾坤啦，除咗教堂之外，都仲係有其他嘢睇啊！咁呢邊就有一個假石山咁嘅嘢。有個假石山，有個魚池仔咁啊，祠堂施工，咁可能係新整嘅呢個，即係睇落都係比較新淨。嗱，咁呢邊啊仲有排青磚屋添，咁應該就係佢哋嗰啲辦公地點啦。前邊啊，仲有個叫做神父樓，咁應該都係啲神職人員辦公啊，同埋平時活動嘅地方啦。呢度都仲有個聖心樓啊，叫做。咁原來入邊都係幾多嘢睇嘅喎，平時仲以為係就係石室望落去，即係一塊磚咁前邊，原來入邊都好多建築，即係等於好似係寺廟咁啦，入邊都有好多唔同嘅廳堂佈置啊，其他嘢啊咁咯。嗱，我哋而家喺側邊嗰度行翻入去啦。行啦。嗱，喺呢個角度望過去啊，望到石室頂，即係側邊呢個建築啊，更加多細節嘅位。走。嗱，都做得係相當精美。雖然啲手工咧，你話對比起即係意大利啊、米蘭嗰邊大教堂咧，就有啲差異。咁但係其實呢個教堂都係相當之宏偉，係咯，好靚。
我對啲歷史建築係最感興趣嘅，就對嗰啲新起嗰啲屋就冇乜感。好似左邊呢兩棟咁啊，嗰啲新屋、啲新樓冇乜意思，都係呢啲舊建築靚，即係充分體現咗啲勞動人民嘅智慧。我哋參觀完石室啦，咁出返去啦。到我哋下一個環節啦，揾食環節啦。咁我哋諗住就去銀燈食府飲茶。咁但係關鍵銀燈食府睇下使唔使等位啦。如果要等位，我哋又轉場噶啦。我就最唔中意同啲遊客喺度爭位噶啦。嗱，出翻嚟勞動路廣場呢個位啊，咁其實以前呢條路咧車都入到嚟嘅，但係後尾就越嚟越多遊客嘅時候咧，勞動路呢一橛咧都封咗車啦，封咗路啊，咁車入唔到嚟啦已經。而家兩邊都多咗好多做遊客生意嘅檔口咧，都係啲飲嘢啊，同埋有間食嘢啊。咁百年老字號蓮香樓都起咗個檔口喺度啊，百年餅家，蓮蓉第一家。咁方便啲遊客就買手信咁啦。都係啲傳統老婆餅啊，係咧。弟弟都知啦，老婆餅啊，仲有蓮蓉酥啊、蛋黃酥啊咁上下啦。好啦。又出到嚟一德路面，跟住我哋就揾下銀燈先。過咗呢個海鮮一條街之後咧，就到咗精品批發啦。呢一橛就，呢邊就到咗精品批發。咁基本上咧，係一德路行到出去接近解放路嘅位置啊。嗱，呢一橛咧就係鍾南山嗰個廣醫一院啦，呢條路呢個位置廣醫一院，咁就係全國嘅呼吸病專業嘅權威啦。廣醫一院呢度一直行出去就係解放南路啦，解放南路海珠廣場位置。嗱，呢度好多嗰啲禮炮啊，同埋啲吊飾啊、公仔啊。過年過節用嗰啲精品啊，貓貓嚟。頭先見到貓貓，你又話狗狗。呢度仲有啲路邊集市啊，路邊集市賣衫，有葛根羹啊。乜嘢類型嘅嘢都有啊。食嘢飲嘢都有。呢個叫藥物。60蚊一斤，好糖啊嘛，好輕稱啊嘛，一斤一大包。有獨立包有3多。呢度有啲風乾牛肉乾。
呢啲牛肉乾多少錢一斤啊？128，好坑啊！羊奶啊，羊奶餅呢個萬寧匯啊，成座樓都係做精品批發啊，即係啲公仔啊、啲飾品啊咁啊。咁啊，小朋友如果買公仔啊，如果係順便路過咧買手信咧，亦都可以嚟呢度行下嘅。上邊嘅品種好多。咁今日我就唔行啦。印度飛餅，有個阿叉哥喺度整餅，而家冇整啊，因為冇人買啊。好啦，呢度啊解放南路啦，解放南路同一德路交界嘅路口啦。咁睇落銀燈就喺呢座樓樓上咧。嗱，啱啱入咗嚟萬寧匯啊，咁啊行到攰攰地啊，入嚟睇一嘆冷氣先。頭先話唔入，咁但係最後都係順便入嚟啦。既然行到，同大家影下，即係話睇下有咩嘢攞咧。哇！呢部 X20原來咁大部。咁呢度亦都係好多包括外國嘅遊客咧，都喺度攞貨。我哋順便嚟睇下啦，其實都有啲似華強北咁嘅啫。當然華強北就可能係電子產品為主啦，呢度就係精品。有啲鎖匙扣啊，有啲頭飾啊咁，品種啊相當多。呢有啲招財貓，還換了龍骨，是不是？還有尾翼。咁啊，各位觀眾如果翻到嚟可以順手過嚟逛下嘅，都幾多嘢睇嘅。咁同埋應該價錢都唔貴嘅呢啲嘢，啲紮頭髮嘅精品嘢啊、飾品啊咁樣都好多。Yeah. You want to try and avoid that same Anderson here? 有啲中東人士喺度，都幾多。好啦，行完呢一 part 真係要去食嘢啦。呢度有個冰室，行攰咗可以喺度食下嘢咁。呢度賣包裝袋嘅都好多款。嗱，頭先喺萬寧匯行咗過嚟對面馬路。咁呢度一路沿街都係賣精品啊！嗱，見到啦，啲聖誕樹啊、聖誕老人啊咁，因為差唔多又到聖誕節㗎啦。嗱，原來麗豐國際中心係啦，原來就喺呢個位置，即係喺港醫一院隔離呢座樓。我頭先仲以為係呢座，呢咁搞錯啫。原來喺呢度。嗱，銀燈呢度如果開車過嚟就唔過癮啦，車位已滿啦。B2、B3都仲有位。原來就喺側邊上去喎，銀燈。咁啊，希望唔使等位啦。等位我哋就轉場㗎啦。早茶，哇！8點半到11點入座，限時150分鐘添啊！
要限時咁過癮啊！咁啊唔過癮啦！哇，果然等位等到傻啊！咁啊算啦，等位就下次啦，唉。係咁移過嚟望下啦，嗱，全部都等位喎。咁啊，下次再嚟啦。睇個樣，起碼都等成粒鐘啦，又多啦。好啦，打道回府啦，我哋就轉場啦。喺第二度食咧，但係嗱咁啊，頭先銀燈啊爆晒啦，咁我哋就嚟另外一間老字號啦，喺呢個海印繽紛廣場嘅2樓嘅海珠樓啊。咁呢間亦都係老港平時嘅最愛，睇落聽到咁人聲鼎沸都知道比較旺啦。咁至少唔至於話要等位咁嚴重啦，係咪？啊，都好旺場啊！睇落都座無虛席咁啊！等位又唔使。不過望落冇乜位，靚女開位，我哋坐呢度。我望呢邊好啲，好坐埋去啦。哇！朝早座無虛席。哇！呢間茶樓認真墟冚啊，好爆啊！好在爆得嚟咧，又唔使等位喎，好嘢啊！剩翻嗰1、2張台咪啱啱好啦。滄海遺珠啊，俾我哋撈咗啦！你係嗰啲要等個零鐘位嗰啲就下次請早啦。哇！我哋坐低無耐，外邊已經開始要等位啦。咁啊嚟咗時間，好彩就及時。太子蝦餃王、黑椒牛仔骨、金錢肚、咖喱浸鮮蝦雲吞。等陣再上去大眾點評睇下網友推薦係咩先。韭菜煎餃手撕牛魔王、南乳鹹煎餅，哇！覺得呢度真係嗰啲聲大到咧，我真係講嘢都成問題。謝謝。好啦，落咗單，我哋就等食啊，飲翻啖茶先。都係嗰句啦，呢啲就老港日常啦，嘆翻啖茶。呢間茶樓太長，上咗叫手撕牛魔王，應該係一個手撕包啊，牛肉包啊，就啲牛肉下邊有特色嗰啲啊，睇睇，試下啲包包先，你試下先啦。好，試下啲包包，睇下得唔得？嗰個有啲漢堡嗰種味道啊！喂，有啲牛肉啊，幾個人？唔錯唔錯，呢個好有特色，好似個皇冠咁啊，係嘛？幾個人喎？嗱，呢個就巴閉啦。咁啊，叫做懷舊鴨腳扎，事關好多酒樓咧都唔出㗎。佢又唔係啲咩貴嘢，但係咧，因為個加工嘅步驟咧就相當之複雜，
所以而家已經好少酒樓會做嘅。咁而家試下呢個基本上差唔多失傳嘅鴨腳扎，睇下得唔得先。嗱，睇落佢就係有啲浮皮咧，扎住個鴨掌啊，哇鴨腳睇落就相當精美嘅。咁睇下一啖咬落得唔得先？嗱，因為佢係即片即蒸嘅，所以咧而家上咧仲係熱辣辣嘅飆煙嘅，咬落個鴨腳咧就好大。呢個真係整得幾好，相當 OK。咁我都係第一次食鴨腳扎，聽唔聽得過？事關因為好多酒樓都冇，多數都係四大天王。咁啊，呢個算係保持咗呢個懷舊嘅傳統品種啦，值得鼓勵。魚蛋壽粥啊，弟弟你最中意啊！啲皮蛋幾靚？呢個啊新鮮滾起嘅生滾粥就冇可能有預製菜啊！係啊，嗱，攤一陣先，而家好熱啊，攤一陣先食啊！繼續食鴨腳扎，皮蛋瘦肉粥啲料咧都相當足，可以。咁啊嗌咗3樣嘢，我一共就減埋翻個細路仔茶位，應該99蚊啦，接近100蚊啦。咁啊都係度試下啦。好啦，食飽飽，我哋又打道回府啦。咁啊見到有些少等位啦，而家總體嚟講啊還可以啦。咁呢度原先就係賓賓廣場啊，叫做後尾而家叫做海印繽紛廣場，改咗個名。咁啊，海印集團收購咗。呢個可能下晝有活動啊！嗱，咁賓賓對出咧就係呢個解放紀念碑啊！嗱，解放紀念碑就係解放軍就喺解放路進入呢個廣州，解放廣州嘅，咁所以就命名為解放路，同埋就起咗呢個解放紀念碑咧，就紀念廣州解放。咁而呢個位咧就係廣州賓館啦。咁我哋就俗稱27層嘅廣州賓館嘅位置。咁以前銀燈食府咧就喺廣州賓館嘅2、3樓嘅。咁但係可能就合約到期咧，而家就搬咗去嗰邊嗰個麗興廣場。咁我哋而家係行下解放南路咧，因為都好少行呢邊。我就唔明白呢個解放路呢條路點解要整咗石仔地，係好難行。咁而家過咗馬路啦，過咗馬路呢邊有間東山小廚。咁啊，東山小廚其實就係喺東山區嗰邊嘅總店。咁而家開咗過嚟呢間好犀利喎，搞到好似旗艦店咁啊！咁其實東山小廚亦都算係老字號㗎啦，都開咗印象中超過20年㗎啦。亨少東山小廚，廣府情懷，咁啊有機會可以試下。隔離呢間叫做老廣州，其實都係已經開咗好多年啦，呢間都算係老字號啊！睇下有咩食。驚喜價葱油林羅非29，香煎墨魚餅19，哇！啲價錢好抵喎。咁若果係順便路過都可以試下喎。跟住呢度有間麻辣燙，
前邊係廣府伊麵館，哇！睇我呢間都係老字號嚟噶。咁其實北京南海珠廣場附近睇落亦都係生活味比較濃厚嘅，都係好多老字號啊、舊嘅餐廳啊，咁都可以係試下打下卡嘅。呢度啊，味然香，亦都係好多間連鎖嘅潮州魚蛋粉啦，潮系，但係佢又唔算好潮系喎，即係有翻咁上下味道咁咧，亦都算係經濟實惠。咁事關呢邊咧，就係都比較多專業廣場，即係好似頭先一德路啊嗰邊咁，佢係做批發，所以就都會有啲外地嘅食肆，因為就外地人比較多嘛。呢間叫丁蘇記千層牛肉餅啊！話先，正常嚟講呢啲應該會係排長隊咁樣嘅喎，係咯。咁但係可能而家已經過咗飯點，所以就呢度都有間詠春葱油餅，即係上次德政路排晒長龍嗰間。咁可能到下晝3、4點咧，又會係排長龍啦。繼續行，呢度就又到高第街喎，高第西街。高第西鞋街，咁呢邊咧又係真係做批發鞋嘅喎，解放南呢邊。好啦，咁我哋喺呢度穿過去啦，呢度係高第街。咁啊，當年一個非常出名嘅賣衫褲鞋襪嘅地方啦，同埋好多批發。咁啊，解放南呢邊咧就係另外一頭啦，即係通常高第街就會喺北京路嗰邊行翻過嚟。咁而家中午時分就淡靜些少咧，相對嚟講冇咁多人行。咁其實以前廣州即係冇咁多網上商城嘅時候咧，高第街係好旺嘅。就好出名係賣衫褲鞋襪嘅地方，即係同埋係啲女性嘅內衣褲啊，咁啊交投都好熱烈。但係自從即係有咗淘寶之後咧，對呢個實體店嘅打擊係非常之大嘅。咁逐漸就好多實體店鋪都撐唔住啊，即係包括各行各業都衝擊好大。咁變咗而家係大家喺網上購物嘅時間就好方便啦，咁但係實體經濟就衝擊都好緊要㗎，因為個成本高啊嘛，咁你要開店又要租金又要人工又要水電係嘛？咁當然啦，喺淘寶嗰啲佢亦都係要俾呢個店鋪嘅租金嘅，即係虛擬店鋪，即係亦都係淘寶會抽水啊嘛。咁相對於實體，你又要租店鋪，又要人工，又要水電嚟講咧，個成本點都係低好多。咁咧個價錢個成本自然就可以控制落嚟啦。咁但係你面對嘅係全國嘅競爭，即係你已經唔係話喺一條街度大家幾間鋪頭之間嘅競爭，係要全國咁樣去競爭。即係啲人一排名就可以排到邊個係銷量最高，邊個係平，邊個個鋪頭望落嗰啲相影得靚，咁你自然就係銷量高嗰啲就排靠前啦。咁你嗰啲真係細嘅店鋪，網上店鋪
細嘅就好難做。咁其實個競爭相對嚟講，其實係比呢個實體嘅店鋪咧仲要大嘅，即係淘寶啲競爭係。咁所以就啱啱上嘅時候咧，好多人都揾到錢，但係到後期咧，亦都係變咗係嗰啲在線網上嘅商業巨頭咧，就係銷量越嚟越高，但係嗰啲啱啱上嗰啲細鋪仔咧就經營困難啦，基本上都冇乜人買，咁就自然而然咧就消失咗啦。咁所以真係其實網上嘅店鋪咧個競爭係激烈過實體好多好多，所以整體嚟講可能係方便咗大家買嘢，咁但係咧就令到好多人嘅飯碗咧，實體經濟嗰啲飯碗咧就保唔住，所以其實呢個係咪一個好事咧？真係都好難講。咁凡事都有兩面性嘅。自從網絡經濟興起咗之後，亦都係衍生咗好多新嘅行業啊、新嘅就業崗位啊咁同以前8、9、10年代咧就好唔同啦。嗱，其實見到好多都係做呢個內衣批發嘅生意。係咪同呢個香港女人街又有些少似？咁我唔知香港女人街係咪做批發啦。但係呢度啊，真係自始至終都係做批發。頭先你見到有啲非裔嘅人士喺度諮詢咧，咁啲檔口檔主咧，啲英文都好流利下，啦聲。果然係要做生意咧，都係要精通多國語言先得，又唔係先得嘅，即係你精通到多一種語言就多一種着數啦。咁你個競爭力咧就更加強啲咧，係咪？壁畫當然係噴出嚟嘅，咁可能係而家做緊舊區改造啦，高第街呢度。行到出去咧就係北京路啦。係喎，嗰個位置一排2層半嗰啲舊樓啊 keep 住咯，仲係拆剩喺度啦。睇個樣子其實都冇乜人住咯已經，但係就唔知咩回事咧，拆剩一紮。當然咧，我自己個人情感而言，我就係希望佢保留翻啲舊樓嘅。咁但係若果係嗰啲有住舊樓嘅業主，肯定唔係咁諗啦，肯定係想，若果係拆遷係拆個好價錢啦，咁拆到嚿錢就可以買新樓住得舒服啲嘅。咁所以呢樣嘢就每個人嘅角度都唔一樣啦。呢啲城市改造就肯定係會將啲舊嘅拆咗，起翻啲新嘢，咁但係咧，整體嚟講，就呢個城市所有嘅特色嘅嘢咧，基本上就冇晒。咁你個個地方都千篇一律，都係大商場，都係咩高架路，咁真係冇晒意思咯。都係即係人哋歐洲嗰啲全部保留晒啲古蹟，咁你話？望落即係就更加有歷史沉澱感啦，係嘛？咁但係呢啲中心城市發展得太快，外來人口聚入嚟膨脹得太多嘅時候咧，冇乜地方住，冇辦法，一定要做呢啲改造。所以其實真係又愛又恨。好，咁呢度就已經行咗出嚟北京路口啦，北京南咯。其實上次都行過呢段路啦，上次嘅視頻。咁呢個北京南咧就係粵海嘅廣百天河城啊。
又嚟到呢度啦。咁啊，今日呢一集嘅時間都差唔多啦。歡樂嘅時間過得特別快，又係時候講拜拜啦。鍾意我哋嘅影片記得點讚下啦，其實點讚真係好緊要，因為我哋每條片咧編輯嘅時間就肯定係超過10個鐘，咁其實都包括拍片又好啦，後期剪片又好咧，都係要集中好多時間同精力去處理嘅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可以支持下啦。好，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